請問呢個係乜嘢？呢個係蝦餃。早晨，請問飲咩茶？我飲鐵觀音，唔該。你好，請問呢個幾錢？腸粉3蚊一碟，好貴呀。你好，請問點稱呼你呀？我嘅名係阿珍，好開心識到你。得閒飲茶啦，我掃你嘅微信二維碼啦。嗰位係我哋嘅老細，我學緊粵語，請多多指教。唔該，請問電梯喺邊度？電梯喺嗰度。唔該，請問呢度有冇便利店？呢度有一間便利店。請問售票處喺邊度？唔好意思，我唔知啊。去廣州塔大概要20分鐘。我哋今日去上下九行街啦。請問呢度離越秀公園有幾遠？由呢度轉右，行差唔多200米就到啦。喂，你喺邊度啊？我搵唔到你噃。弊啦，我搭過咗站。呢個係我阿爸。我阿嫲之前喺香港做嘢，我阿婆比我阿公後生。呢個細路係唔係你細佬？阿強而家唔係阿珍條仔，佢哋訂咗煲。呢張係佢哋拍拖時嘅相。你點解嚟廣州呢？因為呢度有好多好嘢食。你知唔知阿強今年幾大啊？阿強今年23歲。阿珍犀利啲，佢比我哋老細仲有米啲。你識講白話，咁犀利。我之前諗過做老師。阿珍而家嘅夢想係做歌手。我阿哥啱畢業，而家喺銀行實習緊。華仔做生意好勤力㗎。你係咩專業？我係會計專業，之前喺美國讀書。你幾時過嚟同我哋食飯啊？靚仔，可唔可以攞多2對筷子？唔該，要半隻白切雞。我好肚餓，叫多半隻燒鵝得唔得？可唔可以俾多張凳我哋？你帶咗身份證同港澳通行證未？你哋安排好聽日晏晝嘅節目未？華仔幫我哋買咗觀光渡輪嘅飛。尋日晚黑我哋去咗維多利亞港睇風景。聽日同我一齊去公館睇演唱會啦。聽日同我一齊，我哋已經喺香港玩咗好耐啦。